究竟煲兒可唔可以幫曾太達成願望？留意聽日上門教煮餸。歡迎翻嚟都市閒情嘅呢一節咧，我哋就請嚟註冊中醫師李廣琪咧，同我哋用中醫嘅角度咧講下糖尿病呢個病嘅。歡迎你，李中醫師。係，兩位主持好。你好，李中醫師。係，其實中醫咧係咪真係冇話特別講呢一個糖尿病呢樣嘢㗎？中醫咧就唔叫糖尿病嘅，咁喺古籍裏邊咧就叫做消渴病嘅。咁啊，消渴病咧，中醫就認為分為上消、中消、下消啦。咁上消就係口乾啊，中消就係食得多嘢啊，好容易肚餓嘅。另外下消咧就係小便比較多，係啦。咁啊，中醫認識糖尿病咧，就透過一啲症狀將佢分類，再去治療嘅。咁啊，糖尿上眼咧，中醫就叫做消渴目病。目咧就係眼睛嗰個目啦。咁就因為咧血糖控制得唔好啊，久而久之啊，十幾廿年之後啊，咁就比較容易有呢個糖尿病嘅併發症啦。咁古書咧亦都有記載咧，就係如果咧呢個血糖消渴耐咗嘅話咧，咁佢就會神血虧虛啦，同埋咧目無所見，同埋手足偏廢。咁特別提一提呢個手足偏廢，其實即係相等於而家嘅中風啦。咁因為糖尿病耐咗咧，都會增加咗心腦血管病嘅機會啦，引起中風。咁其實呢個病咧有冇話同邊幾個臟腑咧會有一個密切嘅關係喺度啊？係啦，咁中醫講咧就係肝開竅於目嘅，咁所以咧糖尿上眼咧就同肝啊好有關係。咁但係就唔係個肝臟嗰個肝喎，而係咧中醫講嗰個肝就係肝主疏泄同埋肝藏血呢兩個功能嘅。咁另外咧就同脾都有好有關係嘅，肝脾。咁中醫講肝心脾肺腎啦，好似一隊籃球隊咁樣嘅。如果呢個肝有問題咧，就自然影響到其他波及唔同嘅臟腑啦。咁所以咧主要咧係影響肝同埋脾。咁另外啊心啊肺啊腎啊都會有一定嘅影響嘅。咁但係即係好多人都知道，即係其實糖尿同嗰個即係胰臟咧有好大嘅關係㗎嘛，就係嗰個胰島素可能分泌咧出現咗呢個問題啦。咁但係中醫就冇講特別佢喺針對佢嗰個胰臟嗰個臟腑嘅。係因為中醫嗰個胰臟咧係包括喺個脾嗰個概念裏邊嘅，因為脾主運化啦、主運水濕啦咁樣嘅。咁所以咧，如果脾消化系統退化咧，咁脾虛嘅話咧，就會見到一個人咧比較瘦啲啊，或者好肥啊咁樣。咁即係代表咧佢個消化系統有問題嘅。咁另外咧，如果佢血糖偏高啊，咁睇咗佢啲報告啊，血糖指數偏高嘅話咧，咁我哋中醫咧就會開一啲中藥咧，令佢穩定血糖啦，咁令到佢咧就減低嗰個併發症嘅機會啦。咁體質嗰方面咧，有冇話特別針對邊類人士咁咧？係，我哋見到咧血糖高嘅人咧，通常都比較攰嘅，咁啊屬於咧氣陰兩虛型嘅，氣陰兩虛。咁另外咧有一種咧就係瘦瘦地啊，同埋咧比較熱氣啊、眼紅啊咁樣、口乾啊，咁就叫做陰虛火旺型。咁另外咧有一種係偏肥嘅體型，咁伸條脷出嚟咧就比較多啲齒印啊，脷苔好白啊、好厚啊咁樣，咁就係叫做脾虛有濕啦。咁另外咧，如果條脷有啲瘀點啊，或者佢眼底啊有一啲出血啊，因為通常而家都配合一啲現代嘅檢查嘅儀器咧，去睇下佢嗰個視網膜有冇一啲糖尿上眼嘅情況啊，或者係其他原因導致佢出血啊。咁呢啲叫做氣滯血瘀型嘅體質啦。咁所以咧，透過一啲檢查或者係一啲打脈啊、四診啊、望聞問切咧，都可以知道佢一定嘅情況嘅。係啦，就想問下其實中醫點樣可以即係幫助呢啲即係點樣醫啊呢啲糖尿上眼嘅即係病人咧？係通常咧糖尿上眼，如果好嚴重先發現好多年㗎咯喎，佢一路都唔知道佢個糖尿病嘅情況咧，咁呢啲情況咧就比較困難啊醫治起上嚟。咁所以咧早期嘅診斷啊、早期嘅預防係最緊要嘅。咁中醫亦都係覺得咧。喺初頭佢啱啱發現如果血糖高啦，咁就要即刻去檢查個眼底啦，或者咧就係去食啲中藥咧去預防佢視網膜嘅病變嘅。特別係黃斑區咧，如果有啲新生血管啊，或者係啲血管脆弱啊、出血啊，咁呢啲都可以透過食中藥啊，或者係配合一啲西醫嘅方法激光啊，去減少佢出血啊咁樣嘅。咁有冇話邊類嘅即係中藥㗎？通常咧，如果係啱啱出血嗰啲咧，就可以食一啲涼血止血嘅，譬如話山地啊、丹皮啊呢一類嘅藥。咁如果係一啲陳舊性嘅出血咧，咁可以食一啲田七啊、丹參啊，可以活血通絡。係啦。咁針灸呢一樣嘢又起唔起到作用咧？針灸咧主要針對翻嗰個肝啊、脾啊咁呢啲經絡咧去醫治嘅。咁嗰個人咧如果係有一啲
譬如話失眠啊嘅問題啊，都可能會導致血糖高啊咁樣嘅喎，長期失眠。咁所以咧間接如果用一啲針灸嘅方法咧，令到佢瞓得好啲啊，腸胃好啲啊，咁佢嘅血糖咧亦都會控制得比較理想嘅。咁其實咧中醫咧有冇認為我哋平時生活上我哋做一啲咩嘅生活嘅細節啊，或者咩係會即係影響我哋嘅眼睛嘅，對我哋嘅眼睛唔健康㗎？其實咧一般嚟講，我哋城市人都好容易用眼過度嘅，譬如話睇個手機啊，或者睇電視啊，都可能好耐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少啲用呢一個手機嘅話咧，咁我哋都可以預防到眼嘅過度疲勞嘅，係啦。咁另外咧，保持心境開朗都非常之緊要嘅喎，因為咧中醫講咧，肝鬱氣滯嘅人咧，或者肝陽上亢啊，或者係肝鬱化火嘅人咧，咁講咗咁多肝嘅問題咧，其實咧都係話代表咧佢嘅情緒唔好，容易咧諗埋一邊啊，咁就會咧令到嗰個糖尿啊容易高啊，同埋咧糖尿上眼嘅機會亦都會大啲嘅。呢個咧都係同中西醫有一個幾唔同嘅睇法。咁其實咧有冇話即係有咩啲保護眼睛嘅小貼士咧，可以話俾大家聽啊？咁咧可以透過咧我哋食療嘅方法啦，因為咧中醫認為咧肥甘厚味咧就會導致咧我哋個眼係唔好噶啦，所以少鹽啊、少脂肪啊、糖分啊、低糖啊咁樣都會對我眼有幫助嘅。咁另外咧就係我哋要適量嘅運動啦，咁樣就會令到咧成個身體嘅氣血咧通暢啦。咁坊間話即係食藍莓啊、杞子啊嗰啲嘢有冇幫助咧？有一定嘅食療幫助嘅，因為根據我哋嘅中醫理論咧，藍莓咧就係黑色嘅，咁就可以咧就補腎啦。因為中醫講咧肝腎同源，咁補腎咧又順便補埋肝㗎啦。咁另外咧枸杞子咧就有清肝明目啦，可以補血啦。咁食得多咧都可以咧對血糖有一定嘅幫助，又可以對眼明亮啲。聽聞同埋連桑葚都係㗎，係嘛？係啊，桑葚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食療方法嚟嘅。咁咧食桑葚咧，無論你係乾身啦或者係新鮮都可以嘅。咁佢有呢個咧安神啦、明目嘅功效嘅。咁得閒咧煲湯可以落一啲啦。好似你今日咧都帶咗3款嘅湯水啦，呢啲係咪即係對於隻眼睛會有保護嘅作用咧？係啊，都係一個食療嘅功效嘅。如果你突然間睇唔到嘢咧，或者失明咧，千祈唔好諗住煲呢3個湯咧，可以開翻眼喎。係平時我哋即係保護眼睛嘅。冇錯啦，係啦，平時可以保護眼睛嘅。咁就驚唔驚飲得多？哇，好甜啊！啲湯落好多蜜棗啊，咁啊蜜棗又唔好落咁多咯，可以落啲無花果啊，咁都一樣可以咧調味咧，亦都可以好飲嘅喎。我哋第一款湯先，咁第一款湯咧叫枸杞紅蘿蔔蜆肉湯。咁蜆肉咧本身咧就有呢個清肝明目同埋咧保護對眼嘅功效嘅。其實好少煲湯用蜆肉嘅喎。係啊，所以咧就諗住有啲新意咧，用蜆肉代替鮑魚咯。因為好多時咧糖尿高嗰啲人都會煲下鮑魚湯嘅。係因為鹹寒咧可以清熱啊。咁我哋今次就用蜆肉嚟煲咯，咁煲個零鐘啊都可以出味噶啦。如果你買新鮮嗰啲蜆，會唔會連埋個殼㗎？都係。係連埋個殼煲㗎，但係就唔可以連埋個殼食啦，當然係啊。係嗰個蜆肉煲老咗之後咧，可以唔食渣嘅，因為食渣咧可能會對嗰個三高啊、血脂啊有一個影響嘅，即係煲湯唔好食咁多肉嘅渣咯。係啦。好，我哋睇第二款湯啦。第二款湯咧，呢個適合咧所有糖尿病嘅人士啊，可以食嘅，因為佢好溫和嘅。佢叫做玉竹石斛螺肉湯。咁咧呢個玉竹咧，佢就酸酸地啊，斂陰嘅。因為通常咧血糖高嘅人咧，糖尿病嘅人都會比較大汗，咁所以食玉竹咧可以斂陰，流翻啲汗。咁佢就唔會咁口渴啦。咁另外石斛啊，都係可以滋陰清熱嘅。杞子就係清肝明目啦。響螺咧就係都係滋陰啦，咁飲完咧冇咁口乾嘅，咁對於成個人冇咁陰虛嚟講咧，佢嗰個視網膜嗰個情況咧，個眼底嘅新生血管冇咁脆弱啦。係啦。好，第三。好啊，第三款咧就叫做呢個北芪淮山湯。咁啊北芪咧可以補氣啦，可以咧刺激到嗰個胰臟咧可以分泌多啲胰島素啦，可以令到佢胰島素抗咗冇咁抗咗啦，即係敏感性啲啦，即係嗰啲胰島素更加有效咁樣降血糖啦。咁另外咧嗰啲丹參咧就可以活血通絡嘅。咁因為咧呢個可以預防咧嗰啲新生血管咧就嗰個破裂嘅，咁可以活血通絡，或者佢破裂咗咧有啲滲出啊，有啲淤血啦，都可以令佢快啲吸收翻啦。咁呢個無花果同埋蘿蔔咧、粟米咧，其實只係一個調味嘅功效嚟嘅啫，係啦。咁飲呢個湯咧就可以提神嘅。哇，好啊！